燈光嘅時候就七色牛肉。嗯。你係咪兜咗嗰邊？係啊，特登兜嚟呢個西堤，兜過去由嗰邊路一樣翻屋企嘅咧。咁啊轉叫做順便遊車河遊埋個湖景咁解。阿爹哋咧想做導遊啊嘛，咁啊我跟住拍咗啲相，拍咗啲片，咁啊叫到此一遊，到此一拍。再加上埋有埋呢個歌，仲係鄧麗君，咪啦你話？呢啲全部都係湖邊嘅民宿啊、餐廳，食完飯喺度行，住喺呢度嘅，夜就咁樣來。不過住喺呢度幾寫意啊！咁啊間中過嚟度下假咁啊可以。燈柱靚啲嘅，兩岸。係咯。嗰邊咧就係火車站啦，肇慶火車站。